好，Hello YouTube，今日我哋拍有史嚟最大嘅開箱影片。新嘉賓，上一任仲喺度，不過今日就新嘉賓高級男鉸剪先生嚟為我哋開箱啦。好啦，首先睇一睇先，呢個係 Treasure Box，裡面係一個盲盒嚟嘅。不過呢個咧就佢層皮甩咗，唔小心脫皮狀態。開咗呢盒先咯。好啊。好。嘉賓大聲出場。喂！哇 Pokemon 喎。係喎，唔記得講呢度裡面有啲係之前嘅一啲模型，跟住大版買嘅，大部分都係。跟住有啲咧就係都日本買，有啲係啦。好啦，呢個應該正面係呢邊嘅，有乜倒轉咗咁嘅？印錯咗，呢邊先係正面啊。睇下先。Tommy Pokemon 嚟喎，雖然唔知咩角色，猜佢啦。盲盒嚟啊！呢隻嘢啦，跟住仲有呢架車。不過呢架車咧就好似冇必要拆開啊嘛。你咪有啲旗嘅喎，但係好似好靚嘅，因為呢啲款可以乜嘢，所以就算啦。呢個就唔拆啦，呢個擺喺裝飾櫃度裝下飾都好。咩嚟㗎？雪綠油油，喂，好似啲扭蛋袋咁。穿 Tommy 幾時㗎？幾時款呢？越南嘅喎。好啦，望一望先。1.6 cm， 63 kg， 1.6、6.6買6.3 kg， 呢個係成正比縮細版啦。扭蛋品質。呢隻嘢唔知叫咩名啊？日文係呢隻嘢。叫水晶龜。有條黑色尾啦，跟住最後尾嗰嚿有個顏色，啲腳趾有特別嘅喎。有笑哈哈嗰啲腳趾。笑哈哈，米奇老鼠定喺個底嗰度。剪咗佢啦。哇唔好，我係咪朱古力啊？好啦，跟住裏面仲有冇嘢㗎？冇啦。有冇其他類型或者之類㗎？好啦，就呢隻嘢啦，擺埋一邊先。好，下一樣咧。唔好啊，呢個就咁樣啦，介紹下啦。呢個係一個披薩車。冇嘢啦。單人嘅一架披薩車啦，3個轆，2018年，應該係日式嘅，或者總之送披薩啦。呢個擺開啲先。Number 99， 1:39比例係咪真㗎？39/1，真係咩？可能嗰啲車唔係好大，所以1:39，即係39個呢個搭埋一齊就係原先嘅正常 size 嘅車咁高啦。擺埋一邊啦。好啦，擺埋一邊先。呢個咯。呢個擺埋去後邊先啊。好啦，到呢個啦，另一個啦。呢個係有皮嘅 Treasure Box。呢個摸上手咧就脹卜卜嘅，不過佢冇之前嗰啲卜箱好似咁好咁。唔緊要啦，只要打開鎖，開門。好 ，Treasure Box， 唔知乜乜箱，日文唔識睇，總之就係一個寶箱啦，卜箱咁樣。喂，寶箱啊！好啦，打開啦。好啊，嚟啦！哇先，多啲嘢喎！咩嚟呢個？隻間塞落去嘅。好似嘢飲之類啲嘢食嚟呢個。手套嚟啊 ！Bubbles grown up bubbles。睇先，將本體下面切咗佢，跟住取出，
跟住去啲水嗰度搖一搖佢，可以產生泡泡。應該一次性一啲泡泡液，番梘泡嗰啲咁樣咯。唔會倒本㗎。呢啲一次性嘅。好啦，唔緊要啦，之後先至拍咯。呢個仲有個貓貓揸兩隻手揸住個毛球，係咯，啲水倒晒啲液落去嗰個袋度，大概係嘛？跟住濕隻手落去，跟住呢度啲窿窿咧就係咁樣攞，好似個小朋友咁攞隻手搖一搖下就吹泡泡。呢啲就玩一次性玩泡泡嗰啲啦。一次性，真係中意啲可以擺嘅。跟住其他咧，呢卡嚟㗎。卡牌，突然之間好似買兩個唔係好抵咁添。好彩就係買咗兩個啫，唔緊要啦，拆開呢個睇下咩嚟嘅先。可能嗰兩個係好嘢咧，本身少到嘅。呢啲卡牌唔知呢個咩電影啊角色。咁啊！好啦，睇下先，寫住3回入，即係3份啦，卡牌嚟呢啲。羊咩咩，後面咧羊仔、膠紙蝸牛定係碌蝸牛，跟住仲有呢個好似個壽司咁嘅貓，2000、1000呢個問號喎，勁嘢嚟呢個。啲豆青睇下先，有啲特殊技能咁樣啦。突條脷出嚟，膠紙蝸牛。好啦，就係呢個卡牌啦，跟住仲有其他2包，開埋佢睇下。呢度有張紙喎，張紙講咩？冇乜嘢講。另外3個松鼠、單碌雀，跟住2個碌嘅呢個鱷魚好似有上面，好似巴洛菲迪嗰個 Security Beach 嗰個隻鱷魚個頭咁樣。跟住呢個松鼠好似啲魚蛋咁樣，啲章魚線似嘅松鼠仔。1000，哇3000呢個勁嘢喎嘛，3000個能量。睇下先，有啲咩特別咧？後面啲技能不過唔係好識睇，係啦，啲收集卡、啲玩卡牌嘅先知道。好啦，就當靚卡牌收藏佢啦。好啦，下一個啦，下一個有3包係嘛？睇有啲咩先？雪糕蟹，呢個鯊魚，呢個熊仔問號應該勁嘢嚟嘅。係咧，有呢3隻。邊度睇問號？雪糕筒呢度，呢啲應該俾錢嘅，呢啲應該係金價錢嚟係咪咧？呢啲係部機玩嗰啲嚟㗎。係啩可能。熊仔、雪糕蟹，好啊！依家拆其他嘢啦，係啦，就有呢啲啦。呢9張牌加埋呢個，就500英一個福箱，依家有2個。感覺呢個冇咁抵嘛，上一個好啲啦，感覺上中意啲啦叫做。裡面咧嗰個魔術好像卜卜，原來係呢嚿嘢嚟。一次性嘅貓仔，好啦，呢個砌嘅有啲耐，等我拆咗呢啲先啦。收埋先。呢個係麥當勞同 Minecraft 之前合作嘅一個盲盒，
係咯，究竟我哋會抽到啲咩咧？我哋有8盒，有 Minecraft 嘅一個盒啦，睇到跟住啲寶箱有個 M 字形喺度，有8盒，但係佢得6款。好啦，嚟啦，拆開佢啦，喺呢度剪開佢。雖然個底都好似可以拆得開，用嘉賓，打開佢，裡面有個碼，可以去個 Minecraft 嘅裡面兌換啦，有張牌，跟住呢個麥當勞字，呢個漢堡包水晶球，星球，漢堡包嘅一個方塊啦，水晶方塊，漢堡包巨無霸嚟嘅，2塊扒，2個芝士，2層青瓜，跟住啲包皮係咯，上面有芝麻，一個水晶方塊，都唔錯，幾大下，同我手比較。好啦，下一盒啦。幾有趣下嘅都，幾大下 Minecraft 可以同時滿足埋我 Minecraft 同埋漢堡包嘅人啊，2個元素合埋一齊幾有趣。呢個咩嚟嘅咧？又係一個漢堡包啲紙啊，係咪要食漢堡嗰啲咁樣啊？打開佢咩嚟嘅呢個？有張卡，薯條，啲頭盔啊，一個頭盔甲，跟住上面有個薯條喺度，一格一格一格。有冇人可以戴下咧？你戴下，好似坐溝咁，跌咗添。盔甲，好啦，下一個啦。好啦，咁樣嗰個開有啲慢添，一於開晒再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嘉賓加油啊！努力啊！好，我拆晒啦，跌咗添。好啦，每個都有張卡啦，漢堡包叫 Grimace Happy Birthday Grimace， 呢啲史萊姆參考咗。史萊姆隻眼眼碌碌望住嗰邊，跟住呢個係嗰個雞，佢喺度扮雞啦，鴨嚟嘅佢好似，有嗰個飛行嘅。如果有睇嗰個電影，知道佢係飛，或者有玩 Minecraft 嘅，知道呢個又可以飛。跟住其實飛有個眼鏡上面有隻眼睛。跟住呢個係一個我比較中意嘅漢堡神收僵屍，戴住眼罩啦，戴埋呢個薯條頭盔啊！佢防禦力加倍，重得就跌咗落嚟添。敏捷力跌為0，幾有趣下。呢個係佢嘅呔，麥當勞呔，間飯衫跟住有個斗篷。唔錯，呢個我比較中意。跟住有2個係嗰個薯條頭盔，跟住仲有呢個係應該係芬達汽水嘅藥水合體嘅版啦，同Minecraft 嘅藥水合體，又有條飲管啦。跟住我開頭以為呢個雞髀嚟喎，雞髀咁樣，原來係藥水。茶芬達。有個 M 字啦，大家都有個 M 字喺度啦。係喎，你咧？呢個 M 字收埋喺底，神秘咗啲啊！呢個咧應該都係個底嗰度有 M 字，其他咧就係有個嘢印喺前面啦。咁咧就6套，我哋有8個就6種都有啦。跟住薯條頭盔同啲汽水咧有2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會搭埋一齊。好，到下一樣嘢啦。好，依家清一清理先。好啦，就嚟個呢盒大嘢，任天堂買嘅。任天堂有 Osaka，係咪 Osaka 唔識串？總之呢個大版英文名啦。
Nintendo 啊，唔識英文係咪咁上下串法？好啦，睇下裏面有啲咩先。哦，呢個係去漫博嗰陣有啲嘢擺埋落去啦，好大袋所以顯得。呢個係密密啦，打開佢睇下。後面嗰袋咩嚟咧？呢個係萬博嘅2025年大阪萬博嘅吉祥物密密，由水同埋咩血液組成一個充滿生命力嘅一個吉祥物，都幾中意佢嘅。哎呀，不過嗰陣有啲抽獎嗰啲添，不過依家買個錢籃都好，2400英應該大概圍翻係百幾蚊，都唔錯，係個錢籃嚟，條尾咧有個眼啦，錢籃嚟嘅。跟住有啲水點喺度，都幾有趣下。睇唔到嘅。條尾有隻眼，跟住前面都有4隻眼，個嘴5隻眼添，好似朵花咁。形狀都幾得意，有啲水點喺度。開唔到咩？試下入啲錢落去啦。好啦，好耐冇見啦，獅身人。嗰陣有冇影過佢咧？獅身人馬新加坡嗰陣嘅一個錢啦。好啦，有下一任嘅錢啦喺呢度啦，入落去先。有呢個開唔到嘅，有入冇出啲錢。EXPO 萬博幾靚嘅，幾有趣啊個吉祥物。跟住佢另外咧仲有包嘢食咁嘅嘢。呢包摸上去砂糖應該係啲軟糖嚟嘅。係咯，有個萬博嘅一個公仔，呢個 logo 喺度嘅，一包似軟糖咁嘅嘢，係咯。哦，啱啱打開咗，見到嘅棉花糖，都幾靚喎，一個萬博形狀嘅棉花糖喺度，有幾多粒咧？嗰個寫咗8個嘛。棉花糖係8個，仲有一個啊，差啲掉埋垃圾桶，幾有趣。好得意喎！啲形圖案唔同嘅喎，細眼望大眼啦，跟住冇塊面得外面個花瓣形嘅地方應該係呢個完整嘅，跟住呢個都係嗰個，係咯。有唔同形狀嘅棉花糖，跟住仲有呢個本田。好啦，打開佢先，入咗錢喺呢個窿度。有啲難打開先，等我睇下點打開先。終於研究到啦，嗰張紙教咗啦。睇唔到先，再睇一次。開頭以為喺呢度坑嗰度摸唔到，要掹佢條尾，輕咁樣打開嘅。啲錢咁細個位嘅，好細個位咯。不過呢度好似係咪可以啱好對正咁樣咧？俾你放到啲錢可以比較準嘅搭咗一層出嚟。有埋啲棉花糖，塞啲棉花糖落去。係咯。小丑佢條尾。啲眼珠覺得幾有趣下嘅。跌咗會唔會爛咧？跌咗，呢個跌咗之前斷咗個頭，呢個都有機會，所以要小心啲。幾活潑幾有趣嘅，會想令人哋更加想去存錢。擺住隔離先，唔錯唔錯呢個，仲有棉花糖添。啲棉花糖有特色，我開頭以為淨係啲糖或者點樣，總之就點知有啲公仔印咗上去，印喺棉花糖度都幾得意下，有特色，唔錯嘅呢個。好啦，再打開睇下有啲咩啦。呢個啱啱裝棉花糖啲嘢。好啦，下一個先，依家整理咗少少，包嘢喺呢度。好，星之卡比385英，圍翻澳門幣都係20蚊咁上下。有呢4款啦，瞓覺2個瞓覺版，呢個圓碌碌喐下版呢個，跟住呢個係
連追版我哋揀咗呢款，因為呢款會有機會有特別版嘅。普通版就白色，星之卡比坐嘅冬甩度都幾有趣。誒，好似係咪呢個意思係同佢 size 一樣咧？跟住如果特別版係紫色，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打開睇下先。嗰日呢個咁天堂間鋪頭裏幾乎係最平嘅嘢，或者叫最值啦，唔知係咪最平，可能有啲紙啊皮。總之呢個係最正啦。呢個係性價比最高啊！誒，白色。哎呀，白色咋？不過都還好啦，都好大下嘅。誒，有個窿喺度。軟㗎，偏硬啦，但係空心咯。好啊，剪開佢睇下。誒，有粒糖啊！啊，有粒糖送俾你。糖嚟啊！好啊，打開佢睇下先。唔係特別版添。星之雞髀，隻眼碌碌，擘大條脷，幾有趣。跟住個冬甩，係咪有啲幻水嗰啲？個冬甩啦，跟住白色有少少糖粒喺度。Hello， OK， 幾有趣下嘅，坐個冬甩度好開心，星之卡比。幾有趣下隻手咧，話圓個頭圓碌碌，跟啲腳短短地，好得意咁樣。卡比，跟住有粒糖，要唔要食下卡比？飲飲飲飲飲飲飲。暗佢。按下佢。會。腳。紫色咧。雖然唔係特別版，不過還好啦，因為都靚嘅呢個。不如呢四款裡面嘅話，雖然呢個好似大款啲，但係有啲怪怪地嘅嘢，變咗食咗嗰啲雪糕筒。呢個就比較似得意啦，或者呢個我都比較中意大隻啲。不過呢個有特別版，所以買呢個有機會有。係咯，一個冬甩坐喺度開心。好啦，到下一個星之卡比坐喺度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啊，糖仔啊！好，下一個啊！誒，原來仲有呢兩款㗎。啊，係啊，呢個有幾款，仲有呢個其實都好正啊。跟住呢個係橙色嗰隻唔知咩卡比，都係坐喺個冬甩度。不過如果講特別版，只有呢款先有，所以我哋買咗呢款。雖然冇特別版紫色，不過都 OK 啦。呢個係肉球嚟嘅，之後先拆啦。哆啦 A 夢嘅法寶嚟。倒晒出嚟，哇！琳琅滿目，有啲扭蛋嘅呢啲眼鏡。好啦，整一整理下先。好啦，裡面啲嘢整理個就係咁樣啦。有琳琅滿目，好啦，一個一個嚟介紹啦。首先係邊樣先攞出嚟啦？先係最開頭嗰個先啦。呢個。有啲係扭蛋，呢個扭蛋，誒，神神秘秘，邊個先啊？攞出嚟啦！兩個。好啦，呢個清表面上係一個一張污糟用過嘅紙巾，其實佢係清湯姆貓湯姆 Jerry，清笠住個皮。哎呀，你做咩係咁跌喺度啊？湯姆做乜神神秘秘耳仔都吸埋，跟住好似有啲可憐啊！鬼鬼祟祟鋪住個床鋪。有另一個都係咁樣，佢係邊個嚟嘅咧？Jerry， 哎呀 ，Jerry 老鼠，跟住佢有個靈魂出血，有個斗篷鋪住佢嗰度。佢上面有兩個次都值啦，睇下啲咩類型先。311個又幾抵下，不過湯姆貓我企唔到喺度添，呢個有啲可惜。但其實可以企喺度嘅咧，稍微將佢屈一屈，算啦。佢中意好似 Minecraft 嗰個馬格莎叫做
佢話嗰個巫婆咪係中意食泥土。有呢4款鬼鼠的湯姆貓，跟住隱形的 Jerry 鼠可以分離嘅呢個，另一個係鋪住佢嘅 Jerry 鼠，仲有一個鋪住佢嘅一個小不點，都係可以分離嘅。咁我哋就抽咗呢兩個啦。咁啊，兩個主角啦，貓和老鼠裏面嘅兩大主角，湯姆貓同埋 Jerry 鼠。湯姆鼠同 Jerry 貓。有小同 Jerry 貓。不過你睇個 size，呢度個扭蛋 size，個老鼠同隻貓幾乎差唔多大。隻貓搭埋之後，甚至隻貓真係幾乎一樣咁大添。睇下呢度裡面先。會佢隻眼出嚟，望下先。有個隱約睇到有個眼珠喺裡面嘅，吸咗之後幾有趣下。好啦，就係呢個85週年嘅貓和老鼠，原來已經85週年㗎啦，幾有趣呢個300英一個，呢個我哋比較中意嘅。去過大阪好多個扭蛋機，只有嗰一度有嗰個鋪頭上面嗰度。300英一個幾抵下嘅呢個，幾正下。好啦，放埋一邊先。好，下一個。好啦，下一個報上名來啦。呢度裡面唔單止有扭蛋，就係其他嘢。壽司仔，壽司嚟㗎，望下咩嚟嘅先。咩嚟㗎？Sushi。有腳㗎喎。呢嚿係望清楚啲先，係個玉子燒，跟住有個壽司台，有塊嗰啲裝飾嗰啲樹葉，日式嗰啲。睇得出嗰個壽司好似背翻住就好想逃走咁樣。有邊幾款呢？玉子燒嚟呢個，幾有趣。呢個呢，扭蛋只需要200英，唔錯，所以我哋抽咗一個。有呢幾款，呢個玉子燒款，亦都有啲蝦。呢個都唔錯，其實呢幾款都幾好嘅，唔錯，我覺得。而且200英啫。200英唔錯嘅，抽得過。呢個曬太陽飲杯嘢，呢個戴住頂帽，跟住呢個當滑板咁樣啦。呢個就瞓咗喺度起唔翻身添。跟住呢個練氣都翻身，鍛鍊，幾得意下都。日式200英，唔錯，都幾好。好啦，到下一個啦。有呢5款，呢個台可以拆出嚟㗎啦。壽司仔，唔錯嘅。好，下一個，呢個呢，如果大家睇過套叫乜嘢呢？ Chica， 我唔知點讀嗰個 Chucky 啊，插吉啊，總之係一個恐怖角色啦。跟住我哋抽到呢個女仔嘅。呢個係300英，睇下先，有主角啦，嗰隻殺手有普通版同埋嘅惡魔版、殺手版，揸住把刀有啲痕。跟住呢個係嗰個女嘅殺手啦，跟住呢個爆炸頭唔知邊個，跟住有2個神秘版。早啲抽多下啦。隱藏版呢？有隱藏版，有呢2個。全4種加2種神秘版。呢個300英一個，跟住我哋抽到呢個，望一望先。有粒墨喺度，粒墨特別乜嘢？綠色眼，啲眉毛豎起晒，跟住有個心心喺呢度，好似啲車厘子咁。佢跟住睇下隻鞋先，一條褲，裏面嗰啲係啲係咯，有套嗰個外套，黑衣外套 Terminator 嗰啲咁嘅外套咁樣，一個鎖匙扣仔。帶返學絕對可以嚇死 BB 仔。唔企到嘅咧？不過我哋係想抽到主角嘅，不過呢個都 OK 啦，起碼企得到。主角應該未必企得到啦。隱藏都好啊。隱藏佢呢款冇隱藏。金髮妹妹仔，好啦，300英都還可以啦。呢個係主角嘅隱藏嚟嘅呢個。
呢個咧？呢個係爆炸頭，唔知唔知係咩樣嘅咧？咩角色，唔知啊。佢隱藏版嗰啲冇顯示好啦，出嚟。下一個啦。好啦，下一個啦，都 OK 嘅，雖然唔係我哋中意嘅一種。好啦，下一個啦，邊個先啊？呢就好多。呢兩個啦。呢兩個同一部機嘅。同一部機嘅，有冇張紙啊？冇張紙，冇咗張紙啊？唔緊要啦。唔緊要啦，總之就係、剪開佢啦，剪開佢兩個啦。解封。呢個係星之卡比系列嘅，都係300英。有啲星之卡比鋪住啦，跟住呢隻另一個嘅300英。開頭我哋就抽到呢隻啦，覺得有啲細細粒，雖然都得意，不過有啲細細粒。跟住我哋下次一齊抽到呢個，睇下呢個先。揸住支矛都幾得意下，眼仔碌碌，眼仔碌碌，跟住企喺度，好得意嘅一個手衛仔啊！2倍啊！竹籤，揸住支矛，跟住呢個係星之卡比嘅國王或者我哋唔知咩嚟嘅，但係呢個特大版啊，呢個係呢個300英扭蛋裏面兩隻兔仔啦，一個企鵝，好似唐吉訶德嗰隻企鵝咁樣。戴住聖誕帽咁樣啦，跟住兩隻兔仔，一隻瞓着咗，一隻喺度望住。國王款特大版，兔仔。侍衛，侍衛請帶路。哎呀，唔好攻擊攝像頭啊！馬戲團，有件衫有啲馬戲團咁樣，企鵝仔望住嗰度。聖誕老人件衫後面咧，兔仔角色。兩隻腳同大家嘅腳好似係一樣都係嗰款腳，不過當然國王嗰個大啲啦。雖然我唔知佢係咪國王，但係佢係特大版嘅角色啦。我唔知呢隻乜嘢，不過望住個兔仔，感覺上都幾正咁呢隻嘢。行啦喂，小慧行啦喂，行啦。唔錯，兩個兔仔都幾得意。喂，行過嚟喂，行錯路啊！好啦，擺埋隔離啦，呢個特殊版唔錯啦。仲有好多星之卡比。星之卡比。好啦。星之雞髀。有好多星之卡比，呢隻先啦。呢隻扭蛋嚟嘅，都係300英，一個小丑款啦。望住笑哈哈咁樣，跟住魔法棒小丑，一邊有星星，一邊紅色。小丑款有支魔法棒水晶球，星之雞髀，企到1秒添。軟嘅。軟軟地咧，可以練一練。300英。後面咧？除咗呢個光頭，其他都可以接受嘅。有呢個類型。有光頭嘅冇嘢戴嘅星之卡比水泡啦，跟住魔法師啦，跟住呢個係呢個僆仔咁樣，有個手電筒黐住膠布，一頂帽後底，呢個有嚿雲隻眼，都幾有趣下。因為我哋抽到呢個都唔錯。魔法棒，好，下一個。打開呢個睇下先。呢個巨型嘅星之卡比。400英呢個，不過見佢個扭蛋咧比人哋大好多㗎。佢個扭蛋殼咧拎佢出嚟先，個扭蛋殼咧大到咁樣㗎。人哋啲扭蛋殼咁細 size，佢個扭蛋殼係人哋3-4倍差唔多。有呢幾款咯，呢個卡比系列嘅400英。
其他都係大細細嘅，地。呢兩個細細地，不過都幾得意。呢個係醬卜卜，呢兩個特別大，呢個最大啦。呢個係佢谷埋一嚿，因為呢個谷得好似醬得滯，變咗好大個咁樣。望下佢先。喂，哦，醬卜卜，呢個軟腍腍啦，呢個就雖然軟，但係冇咁硬啲。會好醬啊！醬卜卜，不過可以平衡到喺度，好大個呢個，隻手咧揸住差唔多一個叉燒包嘅大細啊，啲奶黃包咁樣，到呢個啦。好大個。氣球哦，飛走咯！喂，唔錯，星之卡比。好啦，呢個係唐哥德嗰度買100英，100英呢啲唔係盲盒嚟嘅，不過見到100英幾正，因為買有幾款嘅，有星之卡比同埋佢嘅朋友款，我哋各買一個啦。嘿，hello，呢個嘿兩個拍住相，喂。星之卡比兩個星之卡比係咪有個嘴喺度嗰度？我嗰個唔係嘴嚟，你嗰個嘴嚟咧？點解嘴啊？我以為嗰度有條，有細細條痕仔，我以為嗰個細粒嘴嚟，呢度有條痕喺度。O.K. 星之卡比款，連埋啱講佢兩個，好多星之卡比。就呢個。就呢個，喂！我哋咧開大部分。之前冇買嗰啲星之卡比嘅嘢，今次有，都幾中意星之卡比，有啲得意。唔同色噶喎，我突然之間發現佢兩個係咪唔一樣咧？唔係同一個角色嚟嘅喎，突然之間發現一個深橙色，一個啡色噶喎，揸住埋嗰個。做咩呢個曬黑咗嘅？曬黑咗，啲色有少少唔同。呢兩個硬噶啦，跟住呢兩個都係硬。嘿，兩隻手黐埋一齊，咁樣嘿一齊演出。得得得得 OK，好啦，跟住再拆下，擺一邊就有呢個大嘅。好啦，到呢啲啦。到呢啲，呢啲咧係立牌貨。一個我哋去嘅時候一個模型店，一人有一個送一個幣扭，我哋扭咗個哥斯拉啦。1954年哥斯拉版，點解全部都扭呢種立體嘅？呢度有個立體嘅個小紅帽，小紅帽咧戴住小紅帽咧，呢度鋪住個啤酒樽，跟住摸住個頭，摸住狼嘅頭啦，跟住手揸住扎花去探佢外婆，行緊啦，喺個樹蔭度行緊啦，下面有啲草有啲花。哥斯拉同埋恐龍，跟住睇下先，童話故事系列，我哋抽到小紅帽啦，係咯，小紅帽款呢個立體，其他有啲襟章，就係呢個襟章，呢個係恐龍嚟嘅，呢個三角龍藍色有角，跟住係咯。襟章仔，呢個就打開佢先。仲有一個，呢個都係襟章。呢個咧係怪獸嚟嘅，超人。經典超人系列一個怪獸。呢個係怪獸。睇下先。睇一睇下。正喺度。唔好搣開佢啊！個正。一定要搣開佢喎。唔好搣爛佢先。會。係一個怪獸，有個海星喺度。好啦，呢個係
一隻怪獸，海星怪獸嚟嘅定係手嚟嘅呢個？佢中間個身係咁樣，有個炮喺度咁。唔錯怪獸，呢啲係贈送嘅，所以就冇咁靚啦。不過都有趣嘅小紅帽仔。擺埋一邊先。跟住呢個扭蛋特別嘅喎，紅色藍色。好，跟住下一樣嘢咧。下一樣嘢。呢個係馬奶茶送嘅一個贈品，打佢。買3杯午後的奶茶，好似個。午後的紅茶。紅茶，買咗3個就送一個鎖匙扣俾你。可以接受啦。可以接受，睇下先。點解你有水啊？啲水應該唔係水嚟嘅，呢啲似 jelly，啲膠咁樣。午後的紅茶 ，ice tea。冰嚟㗎裏面。冰紅茶啊，哈哈。裏面有啲碎碎地嘅喺度，有個冰嘅效果咯。一個紅茶咁樣，一個鎖匙扣仔。鎖匙扣。一鎖匙扣嚟嘅，都幾正下嘅，都幾高下。good goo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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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od， 哎呀飲太多啦，又飛上天啦！喂，唔錯啦，有條飲管仔喺度，有個女士喺度，都唔錯。好啦，下一個。喂，潘尼懷斯系列，我哋嗰陣抽咗2個，400英，抽到呢個 BB 仔款，就嚟要俾人打敗啦。有3隻手，叫做 EDN，ED 啦，佢個名係 DN。有呢4個系列啦，我哋咧就想抽到呢個。呢個咯，就唔係呢個都得。機構，跟住呢個怪獸。我識。怪獸款，跟住我哋抽到係呢個。有樣同埋 BB 仔 ，BB 仔款，BB 仔款有隻眼睛喺度，個鼻好搞笑個樣，滑稽。着埋一嚿嘅3隻手。3隻手，跟住有啲黐喺個地下啲泥度，後面就冇乜特別嘅。呢個幾有趣。就係俾人打敗啦，個樣好搞笑下，好驚嚇咁樣，就係俾人打敗。BB 仔企得喺度嘅都好。跟住另一個就係一個上身像啦，係嗰個冇頭髮嘅 BB 仔。呢個就係佢恐怖樣嘅時候係咁樣。有佢件袍啦，跟住條脷突到好長啦，係咯，條脷有藍色痕，個眼都有啲紅色紋。佢流鼻血喺呢度，有啲染嘅色甩咗色落去底度添，好似流鼻血咁。應該有啲瑕疵仔，流鼻血。還好啦，金色頭髮，好啊。後面咧就呢度空咗啲咯，呢度應該可以裝下。如果2個揀，我會揀呢個 BB 仔，因為佢有趣啲。所以呢個就睇到佢大頭。呢個最正咁樣嘅氣球款，成身氣球款，揸住氣球，唔知氣球咩樣咧？黑白色睇唔到。紅色嘅應該紅色。係啦，氣球嗰個電影裏面係紅色嘅，不過唔知佢係點樣咧，好似好正，不過冇抽到先，第時有機會再睇下咯。好啦，就有呢個潘尼懷斯同埋 BB 款 EDN 同 Evil Face， 400英，貴少少，不過都幾有趣。呢個係啲模型可以砌嘅，啲精緻都 OK 啦。
好，下一個啦。呢個哦最傷心嗰樣啊！有冇嗰張紙啊？傷心抌晒紙。呢個咧就係 Pokemon Go。係啊，Pokemon 啫，唔係 Pokemon。Pokemon 有好多種，有一個係嗰隻好肥藍色嗰隻，唔知叫乜嘢角色。嗰隻係特大版，不過好可惜我哋抽唔到啦。我哋就抽到個羊咩咩啦，有個比加超都好。瞓喺度。瞓喺度係啊，嗰隻幾正下嗰隻。同呢隻應該 size 差唔多，當然呢隻就最大嘅啦。呢隻羊仔瞓緊覺。仲咪抽到有個比加超派嗰個樹上都好啊！羊仔瞓緊覺，跟住有兩隻角，有條邊喺度，跟住個鼻係個草苗嘅鼻，有啲細其實，連個呢個都好似同佢差唔多。跟住呢兩個黑，我叫佢藍莓仔啦，兩粒，一個有兩嚿都好嘅，一嚿就細得滯，太細啦。好細嘅呢個，同個手指一個關節位差唔多，一截。有草啦，係兩粒藍莓有隻腳，可愛啦，不過唔係我哋中意嘅類型。最好係大或者係比加超派嘅樹裝嗰度嗰兩款係比較中意嘅。有眼仔碌碌望住一個好開心喺度笑啦，有兩粒兩個藍莓可以搭埋啦。呢個隻羊咧瞓緊覺，咁嗰兩個嘢就搞破壞啦。呢兩粒藍莓仔，哎呀，坐晒上去試下，得唔得㗎？哇 ！BB 仔太大啦你，喂，騎到一隻上去咯，騎唔騎到另一隻咧？應該唔得，一人座。好啦，佢哋企呢度啦。兩個唔係最想要嘅角色，我仲有一個細版嘅嗰個藍色仔，藍色嘅小時候。啊，不過有啲難抽，冇辦法啦。呢兩個300英都還好啦。好啦，跟住後面呢啲啦。呢個，呢個100英嘅呢個，雖然唔係好中意。路邊見100英。呢個係路邊小，呢個係唔係路邊小飛俠？呢個係飛天小女警。呢個手鏈跟住有個鎖匙扣啦，寫住佢嗰個 Girl Power 簡稱。嗰隻呢個係主角嗰隻嘢，我唔知咩黃色頭髮嗰隻啦。跟住戴住個手環，啲鎖匙扣，做鎖匙扣做手環都 OK。不過我哋就唔係好中意呢啲，不過100英其實都 OK 嘅。好啦，下一個咧，呢個關稅電力公司100英，100英係嘛？300英講錯咗添。300英嘅毛毛或者毛怪啊叫，佢有4款啦，張紙唔見咗添。有大眼仔款啦，跟住嗰隻紫色嗰隻壞蛋蜥蜴啦，同埋嗰隻怪獸電力公司嗰隻門啦，鎖匙扣嚟，應該可以串埋一齊嘅，有好幾個嘅，呢兩個畫勾喺啲鎖匙度咯，可以。呢個係裡面最好嘅一個版本啦。擘大啲牙齒，哇！大牙啊！有兩隻角啦，跟住有啲牙齒要嚇人啊！準備，好似準備想打人咁款，幾大隻。不過最衰鎖匙扣唔可以企喺度，不過有吊喺鎖匙度都幾有趣下嘅。哇！驚嚇程度第一。哇！好啦，再開啲先，拆出嚟啦。車牌呢個係幸運機裏抽到300一次，會抽到啲原價咁貴，但係應該係啲抽人哋唔想要嘅擺埋一齊，所以唔係好靚。原價呢個500英咯，呢個車牌我唔知咩牌子啊，呢個車牌咯，鎖匙扣。車迷嗰啲應該會中意。金屬嚟嘅呢個係，
不過我哋就唔係好中意呢個。如果你架車都好啲咁樣，有好多個牌子啦，車型啊，都係嗰個車嘅類型。呢個日本車嘅類型有好多個車牌。1982年啦，1991年、2006年，我哋呢個係冇寫幾多年，世界一應該係冠軍咁樣。呢個1994年，呢個2019年嘅車牌。即係係咯，紅色呢個，幾時出嘅呢個應該都耐少少，呢個偏耐少少。係咯，全綠種500英，呢個應該係之前嘅類型嚟嘅。係咯，好啦，拆開下一樣嘢啊！拆埋最後呢個，呢個大本啊！呢個係唔知咩，好似係勇者鬥惡龍裏面嘅角色，不過好似又唔係嗰套嚟，唔係嗰隻史萊姆。有啲黃啦，我哋嗰陣想抽啲黃，300英啦呢個就，我哋抽有啲魔王啊、寶劍嗰啲，結果我哋抽到呢隻咁嘅史萊姆怪，隻眼有啲水滴喺度啦，跟住有啲銀咁樣個嘴，跟住個底咧有個手指位，啊點解扁咗落去嘅咧？特登嘅。跟住躝下咁樣咯。如果係史萊姆嗰啲怪，我應該會中意啲。如果係勇者鬥惡龍藍色小哈哈或者其他色嗰啲水滴型嗰啲咁嘅怪，應該會中意啲。呢隻泥灘怪我唔知係邊個嚟。係咯，躝下。呢兩個一般般，呢幾個麻麻地，呢個都 OK 嘅，呢啲都 OK 嘅。呢個都有算咩？呢兩個都還好啦 ，BB 仔款中意啲，抽唔到氣球款啦。跟住呢個如果抽到巨型版就好啦。啲黃嗰啲雖然 OK，但係我哋唔係最中意，咁都還，咁都咩啦？好啦，跟住下一樣嘢，好啦，就整一整理下先。好啦，拆呢盒嘢啦。之前夾公仔出現過，呢個鬼滅之刃一隻怪獸怪物，我唔知邊隻鬼啦。有兩款啦。有白色版同埋嗰個鬼版，嗰兩個都係佢嚟，應該係啦，係嘛？應該係。依家係佢嘅呢個角色版類，好啦，拆佢出嚟啦。估計裏面應該係咪有個膜咧？呢度都未，呢度仲有塊膠紙，穿住和服。哇！冇嘢嘅裏面。好啦，就呢個和服嘅鬼滅之刃，好似係大佬嚟嘅鬼滅之刃裏面嘅大風，佢沉睡咗喺嗰度好耐啦，喺個玩具箱嗰度，跟住就拆埋佢出嚟啦。係冇顏色嘅，個頭可唔可以拆下嚟咧？着住和服蜘蛛衫，赤住腳，有冇指甲咧？有指甲，見到嘅有指甲喺度。着住和服有啲蜘蛛嘅唔知碎玻璃嘅花紋。哎呦，跌咗啲咩出嚟？哦，擺個頭頂冇擺啊！跌壞㗎，個頭大，搬嚟華師大過佢。跟住裏面和服裝係呢一點啲花紋啦，隻眼額頭嗰度啦，兩邊呢度都有啲花紋，綠色眼睛，
頭髮。隻手咧，隻手喺個袍都收埋咗，跟住呢度有條腰帶啦，紮住條腰帶綁住，全部都係白色樣，跟住白色同啡色。另一款係佢喺度着西裝款啊，呢個唔知係同一條友嚟嘅咧，似係同一條友。頭髮唔同嘅。但係咁應該唔係同一條友啦嘛。佢隻眼珠睇下佢眼珠，一邊橫嘅，打橫。另一邊橫。睇上次係同一個角色，或者佢嘅轉咗形態之後嘅樣咁樣，就係咁樣啦。隻手冇喺度，偷工減料添。鬼滅之刃 OK 啦，有個座嘅幫手，佢就可以企喺度啦。跟住呢個袋裏面睇下仲有啲咩？就呢嚿嘢。唔知咩壞，應該係啲信息。我話俾你聽，應該有呢個遊戲 Donkey Kong Bonanza 7月17號發售，一個遊戲嚟。星星跟住星星，跟住嗰個女仔騎住佢一個，佢做主角嘅一個遊戲應該係有張字喺度。呢個鬼好啦，今日都夜啦。11點幾，都係成日瞓覺啦。好啦，呢啲模型類有啲下次再拍過啦，有啲耐呢個嘢食嚟嘅，跟住呢啲肉球嚟嘅。好啦，等我擺好啲嘢俾大家再睇下，我今日開過啲咩先。好啦，就咁多嘢啦。今日開咗咁多嘢啦，由福箱啊、啲卡牌啊，呢隻咁嘅 Pokemon Go， 呢個全場唯一嘅 Pokemon Go，仲有呢件就係啦，呢個水泡之後可以玩下佢嗰啲泡泡，跟住呢度穿過嚟，跟住啲卡牌啦，跟住一啲襟章啊，跟住後面一啲呢啲扭蛋啦。Chica 啦、精靈啦、貓老鼠啦、壽司啦、Yeet 啦、Pokemon 啦，仲有個唔知咩小動物啦、車牌，仲有個毛怪，仲有一堆嘅星矢雞髀，好多星矢雞髀呢度。跟住有後面啲麥當勞盲盒幾正下嘅，跟住仲有默默啦、萬博嘅。今年大阪萬博2025嘅一個吉祥物最正嘅一個幾有趣下、幾得意下默默，跟住就有一個鬼滅之刃嘅角色啦，鬼啦，佢係大魔王嚟嘅。好啦，仲有呢兩個唔記得，野音同埋電單車。好啦，跟住就拍住咁多先啦。嘉賓3個嘉賓今日，粒糖即係主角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先啦，拜拜。聽日再撐人食翻啲啦，拜拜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嚟拍埋呢個先，呢個高達模型，打開佢睇下有啲乜嘢。水晶之魔爐，這是本體。打睇先，一堆零件啊，一堆零件有好多零件仔，呢個係個本體，睇上去都幾型咁樣。好多步驟，青藍色架有把槍，有個盾喺度，感覺都唔錯。好啦，跟住去砌嚟而家。好。
好啦，咁我哋就砌，跟住拆完啲嘢，跟住砌啦。砌之後咁樣幾靚啊！好啦，就咁樣先。喂，咁快已經砌咗好多啦，全部都係細佬砌嘅。砌咗隻腳啦，跟住啲劍上半身都見到高達個軀幹啊，黃黃地藍藍地，個樣都幾型咁樣。跟住嘉賓都入咗去化學箱裏面，跟住咩手都有。未企到，應該真係有支架。跟住呢把係嗰把刀啊，槍，跟住對翼。跟住藍色嗰啲應該係把劍嚟係嘛？啊，劍嚟嘅係啦。咁依家嗰啲材料用晒啦，好多都。咁依家又將佢組裝埋佢，用晒咗就睇個成品出嚟啦。用晒咗，好，依家開始砌埋佢先。好啦，依家擺晒啲嘢上去啦，同埋呢個高達都砌咗出嚟啦。見到啦，隻腳好大嘅。見到隻腳好大㗎啦，跟住係咯，紅色嘅腳板底啦，白色嘅關節，啲手腳咧可以喐，揸住激光劍，後面都仲有把刀，跟住個頭都紅色眼睛咁樣，準備作戰嘅姿勢。不過隻腳真係好大，個身有啲細，個腳個比例幾搞笑下。個頭望望先，係咯，咁樣擺喺裝飾櫃度，佢就可以企起身，又唔需要嗰啲底座，好似其他模型咁樣，咁都幾犀利。好啦，嘉賓早晨，好啦，呢個係下一樣拆嘅嘢，角落生物嘅一個車車。炸豬扒有兩個氣球咁樣，呢個公仔紅色獨角獸嘅雪糕嚟嘅呢度，炸蝦尾同埋炸豬扒。喂，邊個嚟嘅？彈返出嚟。係咯，有呢六款，有嗰隻北極熊啦，河童係嘛？河童定唔知企鵝，跟住貓啦，啱啱炸蝦尾啦，嗰隻係恐龍係嘛？跟住仲有堆珍珠，成幾粒珍珠擺咗成架車。跟住我呢個係炸豬扒啦，係啦。呢度前面可以連埋，不過我哋得一架睇唔出。呢度有啲車，後面有啲珍珠咁樣嘅氣球，好就拆咗佢啦。開始砌啦，嘉賓，麻煩嘉賓拆開，話我哋開箱。會，好似都幾滿效盒嘢。哇，咁滿㗎，都算唔錯。貼紙張，有啲潮咧。好多珍珠，明書，仲有啲貼紙。還好啦，好啦，拆開佢開始砌啦。睇下先，有啲粉紅色、藍色嘅，珍珠嚟嘅定炸蝦尾個身嚟嘅呢個。炸豬扒，炸豬扒，炸豬扒嘅半身。好啦，我哋砌完再俾大家睇下嘛。好，依家就跟住呢個說明書將佢砌出嚟啦。好啦，砌晒啦。就係呢個啦，獨角獸車車，跟住後面有4個氣球，裝埋上去先。反咗喂，橙色嗰個擺對前面嘅喎。橙色前面？係啊，成個反轉嘅。好似係。
呢邊啊，定係呢邊？呢邊。OK。好，跟住，乘下呢度，上車啊！一粒大大炸豬扒，仲有細細粒蝦尾仔。好啦，砌好啦，2嚿多餘嘅。No。耶！好，就咁樣，跟住架車可以推。好啦，駕駛一下啦。係咯，見到個貓貓咁圖案啦。架車幾得意下，跟住獨角獸係個雪糕嚟嘅。跟住隔離啦，有啲星星嘅裝飾，呢張貼紙黐喺隔離啦。跟住係炸蝦尾同埋炸豬扒坐喺架車上面，幾得意下。跟住後面咧嘅氣球都係一個幾大一個特點嚟嘅。呢粒咧同呢粒冇色，不過呢粒係透明色，都幾得意下。跟住呢兩粒就佢兩個啦，炸豬扒嘅氣球同埋炸蝦味嘅氣球。不過佢個頭頂應該有埋紅色嗰嚿嘢嗬。咁咧就更加似啲啦。跟住係咯，後面呢度咧同埋前面呢度有啲連結位，如果有另外嗰幾架車可以連埋一齊嘅。不過我哋就得一架，咁就咁樣咯。碌下先，個轆好平滑啦，有車胎。唉，幾正下。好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下仲有咩下一樣嘢拆啦。仲有咧，肉頭壽司，有呢啲，之前都拆過，一模一樣呢盤。呢個係之前嗰包嘢嚟，開箱嗰包番梘泡。哆啦 A 夢嘅2個肉球啦。肉球嚟嘅，浸下佢喺個浴缸度，跟住就會溶咗，跟住就會裡面有個知道係咩嚟㗎啦。跟住有寫4個啦，4+1一個特別版嚟嘅。記憶麵包啦，縮小隧道係嘛？跟住換衫相機，跟住嗰個好似複製藥水，跟住仲有一個呢個白白好似係機器，嗰個好似呢盒嘢好似係之前電影版嗰個大雄想要佢想要咩咧，佢就會喺裏面變咗人法寶出嚟噶啦。呢個係特別版，4個裏面都幾靚下嘅，不過如果有特別版就最好啦嘛。呢個係特別版嚟。另一盒咧，肉球都係哆啦 A 夢，今次就係哆啦 A 夢佢哋本人啦。有抄緊發寶袋，舐住條脷啦，冚住個嘴喺度笑啦，跟住眨一隻眼啦，跟住呆呆地咁樣望下隔離，跟住就好開心喺度笑，都幾正下呢2盒。好啦，就拆佢睇下咩嚟㗎啦。OK， 拎出嚟啲嘢，上次大版嘅棉花糖，冇嘢㗎喎。好啦。拎出今次開箱嘅最後部分，穿哆啦 A 夢嘅肉球啦，裡面就係一個哆啦 A 夢啦，其中一款，都唔錯嘅，抄法寶啦，揞住嘴笑，眨下眼啦，O 晒嘴，仲有一個大笑坐喺度嘅，都唔錯。睇下先，比較想要嘅話，應該係最左邊啦，最左邊或者最右邊，雖然其實都差唔多嘅，都 OK 咧。其實都係個最左邊嗰個好似個動作最正。放落去浸球，跟住抽出嘢，好啦。你要呢個，睇下前面先，有個哆啦 A 夢嘅 logo 喺度。
大個公圖案喺度。好啦，入去啦。呢個係邊間買啊？呢個好似係藍色藥妝鋪嚟，398 yen 好似。咁另外嗰個係298咧，未計稅先。補水咧？加水先啊？咦？啟動。啟動機關。咁係啊，咁落去啦。攞出嚟睇下咩嘢先。有個發泡膠，我搣住佢，藍色嘅呢個。手嗰個唔係好大，同你平時見到啲肉球差唔多。遇到裏面有嘢。起碼唔好，起碼記得裝個餡落去。落去啦。哦。有陣香味啊！藍色嘅。落底啦。邊啊你？唉，慢慢凝化緊，好似嗰啲鈣片咁樣，沙。好似嗰啲鈣片咁樣，沙。誒，老豆食啲嘢出嚟啦。沙。如果依家攞翻出嚟，係咪用唔用咧？剩翻嗰啲，好留住下次啦，下次用啦。今日用住咁多先。沙。繼續啦，等佢沙啦。沉落底啦。睇得出裏面好似有個塑膠殼，都唔係好多布嘅。佢未溶晒。可能藍色桶所以自己掉爛先啊！掉開佢。揸碎佢啊！好啊。揸碎佢。先啦，等佢自己浮上嚟啦。好咯。塑膠球。應該係薄一層。用上去，因為藍色桶所以好難睇得出佢係咪有用嗰啲咩色。不過照咁睇應該有用到㗎啦，隻手喺沉咗落底已經掂到隻色。咁啱落同藍色桶，所以以為啲水透明期應該用到成個滿晒色㗎啦。咦？哆啦 A 夢啦，用晒咯嗬？打佢先。打佢啦！嚿嘢用晒啦？用晒咗。打佢啦！開唔到嘅。係咪膠紙啊？邊隻嚟嘅咧？O 嘴哆啦 A 夢。好差掉，其實都唔錯嘅，大細咧應該係，其實都唔係好大，細隻。幾多錢啊2-3 cm， 398定298咧？一個扭蛋比平時啲扭蛋細啲啦。咁不如扭蛋比較細嗰啲。純粹係肉球，肉球本身都係要咩嘅，扭蛋好似就着數啲。不過見呢個哆啦 A 夢都係心愛嘅，所以都 OK 嘅。可以洗下面先。咁開另一個。開另一個掟埋落去啊？定係分開另一桶啊？一齊啦。容易咗陣。另一桶咧，又係哆啦 A 夢嘅 logo， 食自己麵包啦。攞先。呢個肉球咧就係有咩銅鑼燒香啊？豆沙包香味喎，好似啲日文寫住。咁呢套係法寶啦。呢個係咩香？出嚟呢個天空香啊！用法一樣啦，跟住呢度有幾麵包啦、縮小隧道啦、換衫相機咧，嗰個複製藥水啦，同埋特別版嘅嗰個哆啦 A 夢個盒啦。你想要咩講一聲，你打開個盒佢就會有你想要嘅法寶啦。不過只能夠用一次，但係都幾好用嘅，因為你可以要你最想要嘅法寶。講一聲佢就俾我哋啊！好啦，咁啊插埋佢啦。哇！呢個啊，塑膠球。黃色喎。黃色㗎？呢個黃色。有陣味。佢話豆沙包味咯。
知咩味啊？聞下先。我都聞先。唔知咩嚟喎？好似啲唔知某啲甜品咁，可能都係啲香料味。掉落去啦。啊！藍溝喎，會變綠色啩？錯唔到嘅。冇味啊！好啦，今日用住咁多啦，呢啲唔好嘥。好啊。有用啊！喺我手上面用啊！掟翻落去啦。想要咩啊？講出嚟啊！特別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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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特別版。O 嘴哆啦 A 夢特別版，坐喺呢個桶邊呢度等消息啦。係咁多肉球得呢款有啲出名嘅人物，其他啲都係啲狗仔或者動物啲，唔係啲角色嚟嘅，唔係啲出名啊啲角色，純粹普通嘅物件咁樣，所以就買咗呢兩款，各買一款。將部手機擺落去睇下。壞嘅，黑色嘅。黑色嘅，冇理由噶嘛。睇到啦，都好似掉落去用一用先，仲有啲碎喺呢度。打開睇咩嚟啦？雖然我都隱隱約約見到咩嚟噶啦。特別版。縮小隧道，雖然唔係特別版，不過都唔錯啦。一個都叫佢常見咧，都叫又唔叫常見法寶，但係都見到好多次噶啦。逢係啲縮小嘅劇情，都好多時候遇到佢嘅，除非壞咗啦。做咩唔用縮細電筒嘅？係咯。係都要出場啊！人哋做咩黑色冇嘢嘅？黑色冇嘢嘅，行入去先。好啦，我要縮細先。細望一望先，呢度有啲藍色同黃色粉。好啦，我要縮小啦。哇！縮細咗喎，哇咁大嘅肉球，哇咁大嘅，哆啦 A 夢咁大個嘅。哇！咁大啲手咁大嘅，好大啊！跳落水啦，跳落水就壞嘅手機。係啦，掉落去啦，都唔錯嘅呢兩個。睇下啲水色，黃溝藍啊，真係變咗綠色。一聞上去，臭嘅。臭縮晒，啲淡水、啲藻污糟邋遢啲水，當然係香嘅啦。好難好咧，呢兩個應該係同一唔同款，第一代、第二代之類應該。法寶嗰代好似係第二代。都唔係特別版嘅。哆啦 A 夢嗰邊冇特別版啦，不過呢個呢邊有特別版，不過特別版可能個機率會低啲。大細咧就都唔係好大啫，肉球一節手指位，一節手指位，睇個底寫住咩先？唔識睇，係咧。雖然細粒，不過幾得意嘅，就係一縮小隧道。入去放大縮小幾有趣嘅。如果唔識貨嘅人以為呢個係咩啊？灰或者係啲咩非洲啲花樽。啲水可以沖下涼，個缸可以唔洗腳。好啦，今日就拍住咁多先啦。話？仲有佢咧？仲有佢咧？
兩個扭蛋等於迷你扭蛋嚟，呢個肉球裏面，我覺得扭蛋會值少少，因為呢兩個細嗰啲，不過肉球係咯細嗰啲，不過肉球本身都唔係好大個，裡面含住個嘢都唔會好大嘅呢啲。好啦，就係咁多先啦，咁先，拜拜。大雄，你去咗邊啊？